我同你講，有啲女人，你第一眼望過去，佢周身都係名牌，手袋係貴嘢，頸上掛住金鏈，但係你同佢傾多兩句，你就會想即刻走開。你話唔出點解，就係覺得個人好重、好壓、好唔舒服。相反，有啲女人佢着得好普通，甚至有啲舊，但係你同佢坐低傾一陣偈，你會覺得成個人輕咗、舒服晒，你想留低，想同佢傾多陣。呢個分別就係我想講嘅嘢。好多女人以為身上着得靚、戴得貴就係有福氣嘅樣，但係我見咗幾十年人，可以好肯定咁話俾你聽，一個女人有冇福氣，從來都唔係睇佢着咩戴咩，而係睇佢個人散發緊一種咩嘢氣。有啲女人表面上生活冇咩大缺失，有瓦遮頭，三餐溫飽，但係佢成日覺得自己唔夠，覺得人哋好過佢，覺得世界欠咗佢。佢把口一開就係怨氣，就係比較，就係唔忿氣。呢種女人就係有咗窮相。你唔好誤會，呢個窮相唔係話佢窮到冇錢開飯，而係佢內心長期積攢咗太多嘅苦氣，開口積怨，見人就俾內心永遠處於一種唔安全唔夠嘅狀態，好似一個穿咗窿嘅碗，倒幾多水落去都係漏走晒。呢種女人就算身上着金戴銀，福氣都係留唔住。今日我就同大家拆解下呢種窮相究竟係點樣形成，同埋點樣先可以擺脫佢，養出真正嘅富相好。頭先講完乜嘢係真正嘅窮相，即係內心積攢太多苦氣，開口積怨，見人就俾，永遠唔夠。今日我就同大家拆解呢種窮相嘅三個深層根源。你睇下自己或者身邊嘅人中咗幾多個第一個特徵，心急，即係一個人長期處於焦慮同燥氣之中。呢種女人做咩都驚蝕底，驚被人拋棄，驚唔夠人好。佢哋成日覺得時間唔夠，錢唔夠，愛唔夠，咩都唔夠，於是個人就長期繃到好緊，好似一條拉得太盡嘅橡筋，隨時會斷。你留意下佢哋個樣，眉頭成日鎖住，眉心有兩條深深嘅紋，眼神好銳利，望親人都好似要睇穿你講嘢，好似刀咁快咁，嚟三句唔埋兩句就搶住講，驚死冇機會出聲。有次我去飲茶，隔離台有位太太全程冇停過口，由埋怨老公唔識做到騷臭新抱唔識教孫，再到話個女嫁得唔好，佢把口冇停，但係台面嘅點心一嚿都冇食過，個心燥到連食嘢都安樂唔到。你話呢種生活點會有福氣？心急嘅人就係將自己架喺一個永遠奔馳嘅跑步機上，明明好攰，但係唔敢停。你唔停，福氣點追得上你第二個特徵口苦？即係一個人把口好似浸咗苦瓜汁咁講，親嘢都係苦嘅。呢種女人習慣用責備代替關心，明明係好意，但係一開口就變成冷嘲熱諷同道德綁架。我見過唔少呢種例子。有位太太個仔打電話嚟話周末返屋企食飯，明明佢好開心，但係把口就話你終於捨得返嚟啦，我仲以為你唔記得有頭家。你個新抱上次煮啲餸鹹到死，今次叫佢落少啲鹽。你話個仔聽到呢番說話仲想唔想返屋企？原本係一餐溫馨嘅晚飯，因為幾句苦口苦面嘅說話變成一場角力。個仔唔係不孝，而係見到阿媽就驚呢種女人將愛意變成咗家人嘅壓力。你越係想人哋親近你，你把口就越係將人哋推走，苦口一出，福氣就散。第三個特徵，眼神無光，即係一個人心死同自我虧待，呢個係最慘嘅一種。呢種女人習慣性賤待自己，唔捨得食，唔捨得着，唔捨得對自己好，佢哋內心有一種強烈嘅不配得感。
覺得自己唔值得擁有好嘢。你望下佢哋對眼，冇晒光，冇晒神采，好似一潭死水咁。佢哋對生活失去咗期待同熱情，覺得日子就係咁過，冇咩值得開心。有啲女人明明有啲錢，但係買件新衫都唔捨得，覺得着舊衫就得啦。有啲女人明明好重意飲茶，但係次次都話貴，慳得就慳。你慳埋到個人都冇晒精神，你連自己都唔肯善待，你點會散發出吸引力？你點會吸引到福氣埋身？心急口苦，眼神無光，呢三個特徵就係窮相嘅根源。佢哋互相影響，互相加深。心急令人躁，躁就口苦，口苦令人更加冇精神，冇精神就眼神無光。呢個係一個向下沉嘅循環。你越係咁，福氣就越遠離。你究竟點樣先可以打破呢個循環，養出真正嘅富相？記得繼續睇落去。我識得一位太太，佢今年60出頭，佢後生時好捱得老公中風之後，佢一個人撐起成頭家，打幾份工，湊大2個仔女，供書教學，幫仔女結婚買樓。佢為頭家付出咗所有，冇一句怨言。但係呢幾年佢變咗，佢個仔同我講，我好耐冇返過屋企食飯啦。我問點解，佢話每次返到屋企，阿媽就係黑口黑面，一路食飯一路審，我好似坐監咁。你而家賺幾多錢？點解咁耐都唔帶女朋友返嚟？你幾時先肯結婚？你唔結婚，我點抱孫？我個女呢，嫁咗出去就冇咗個女，成日唔返嚟。睇我生嚿叉燒好過生佢，佢把口好似機關槍咁，由頭掃到落尾冇停過。你話佢唔愛仔女，梗係愛，但係佢將愛變成咗一把刀，將飯桌變成咗審判台，佢嘅付出變成咗滿嘴嘅怨氣同黑面。仔女越嚟越驚返屋企，越嚟越少打電話，連啲孫都唔敢同佢太親近，佢覺得好委屈。我為你哋付出咁多，你哋點解咁對我？但係佢冇諗過，佢嘅付出係一種捆綁，佢嘅愛係一種壓力。有一晚，佢煮咗一煲湯，等仔女返嚟飲，等到夜晚11點，冇人返嚟，冇人打電話，佢一個人對住煲湯坐喺度，眼淚一滴一滴咁滴落碗湯度。佢望住隻碗，突然之間，佢見到嗰碗湯入面反映緊自己塊面，佢嚇咗一跳，因為佢見到一個苦口苦面、眉梳眼稠嘅女人。佢問自己：呢個係我咩？我幾時變成咁嘅樣？我幾耐冇笑過？嗰一晚佢冇瞓，佢坐喺度諗咗好耐，諗自己呢幾年係點樣過。佢突然之間明白咗一件事，就係佢唔單止令到仔女驚咗佢，連佢自己都唔中意鏡佬，連嗰個苦悶嘅自己，佢心入面有一個決定，係時候要改變。由第2日開始，佢開始學識對自己好。佢每日起身梳好個頭，換件乾淨嘅衫，落街去茶餐廳飲杯熱奶茶，對街坊笑多啲，同鄰居打個招呼。佢話原來對住人笑，個人係會開心啲㗎。有一日，個仔終於返屋企食飯，佢一見個仔，差啲又忍唔住想開口審佢，但係佢深呼吸一下，將帶刺嘅說話吞返落去，換咗一句：工作累唔累？飲碗湯先啦。個仔聽到呢句說話，當場愣咗。佢望住阿媽，發覺阿媽今日唔同咗，面色好咗，笑容多咗。佢接住碗湯，飲咗一啖話：阿媽，你煲嘅湯真好飲。就係咁簡單嘅一句說話，佢等到咗好耐，佢發現原來唔審人、唔鬧人、唔苦口苦面，仔女係會主動返嚟嘅。你叫佢飲碗湯，好過你審佢10個問題。呢位太太嘅故事就係一個由苦轉甘嘅過程。佢由審判台上行落嚟，行返去灶台旁邊，做一個煲湯俾仔女飲嘅阿媽。呢個轉變
唔需要錢，唔需要法術，只需要你對自己好啲，同埋將把口改一改，你改個家就會改，你笑個家就會暖。好，呢個故事講完，我諗大家開始明白，一個女人嘅貴氣從來都唔係靠名牌手袋，亦唔係靠頸上掛幾多兩金，而係一種由內而外散發嘅定力、分寸同秩序。呢個道理釋已經一早講得好清楚。地勢坤，君子以厚德載物。大地之所以能夠承托萬物，係因為佢厚實沉穩、包容，唔計較一個女人。如果能夠學到大地嘅厚德，佢就可以承托起一個家嘅福氣。但係要學識呢份厚德，首先要學識收回自己盞燈。好多女人一生都將盞燈照住別人，照住老公，照住仔女，照住頭家，照到老公面有光，照到仔女行得順，但係自己盞燈就越嚟越暗，越嚟越冇油到。有一日燈油耗盡，你冇力再照人，你身邊嘅人反而會怪你，點解你咁暗？你唔好怨人，因為係你一路都冇為自己添過油。你將自己盞燈收翻嚟，照下自己，善待自己，你先至會有源源不絕嘅能量去滋養你愛嘅人。你有油，你先至有力去照人。你乾咗，你點照先點着自己盞燈，你嘅光自然會照到身邊嘅人，唔使刻意去照，佢哋自然會行近。你第二樣要學識嘅就係改變愛嘅表達方式，停止用怨氣去說愛，停止用黑面去求關心，停止用自虐去證明偉大。你黑口黑面煮一餐飯，不如笑笑口沖杯茶。你怨氣沖天咁幫人，不如輕輕鬆鬆咁拒絕。你對自己好，對身邊人笑，你嘅家就會唔同。你唔信，聽日開始試下起身，對住塊鏡笑一笑，然後你對住屋企人笑一笑，你睇下個家會唔會唔同貴氣？就係由你對自己好開始。你對自己好，你身邊嘅人自然會對你更好。講完咁多，由窮商嘅3個特徵，到呢位太太嘅故事，再到坤卦厚德載物嘅智慧，我諗大家都開始明白一個女人嘅福氣究竟係點一樣嘢。佢唔係你搶翻嚟嘅，唔係你求翻嚟嘅，更加唔係你靠埋怨同犧牲換翻嚟嘅。佢係你一日一日用厚道穩重、溫柔同定力守出嚟嘅。你站穩咗世界，先至會尊重你。你定落嚟，福氣先至有機會埋你身。你成日急，成日躁，成日覺得唔夠，福氣就會避開你。你定落嚟，對自己好啲，對身邊人笑多啲，把口改一改，福氣就會慢慢行翻嚟。呢個過程唔會好快，但係只要你肯開始，你一定會感覺到唔同。你個人輕咗，你間屋遠咗，你身邊嘅人開始主動翻嚟。呢啲轉變唔使錢買，但係比錢更加珍貴。今日如果你覺得呢番說話有啟發到你，請喺評論區留低心定福嚟呢4個字。呢4個字係你同自己嘅一個約定，你寫低佢，你就提醒自己要定落嚟，要對自己好，要學識守福。同時我亦都希望你由今日開始喺生活入面做一個細小嘅改變，可以係聽日起身對住塊鏡笑一笑，可以係食飯時少一句埋怨，可以係買一樣你中意咗好耐但一直唔捨得買嘅嘢。一個細小嘅改變係福氣回流嘅開始。如果你覺得呢段說話有用，請你幫頻道點個讚，訂閱我哋，亦都歡迎你分享俾身邊最關心嘅老友同家人，等你哋一齊收到呢份祝福，一齊養出晚年嘅福氣。祝各位老友記心定福來，晚年安樂。我哋下期再見。